今日要講嘅故事叫你見唔見我個 pet pet 啊？好似有啲乜嘢唔見咗咁嘅，我唔係好肯定啊。哎呀，弊啦，我知啦，我個 pet pet 唔見咗啊！我去瞓覺嗰陣時，佢都仲喺度嘅，點解我醒翻之後個 pet pet 就冇咗㗎？我喺岩石下面揾咗揾，又喺凳下邊望咗望，但係個 pet pet 都唔喺度啊，亦都唔喺嗰度啊！我又向上望咗望，又向下邊瞄咗瞄，哎呀，佢到底去咗邊呢？我都唔知啊！我揾到啦，我揾到啦！你睇下，就喺嗰度啊！嗰個走甩嘅 pet pet 就係我噶啦！唔係啊，小朋友，你睇清楚咧，我係狐猴喂，我個 pet pet 生成咁嘅。哦，我明白啦，真係搞錯晒，你條尾幾好睇喎，咁長，仲有條紋添。唉，咁我要繼續去揾我個 pet pet啦，我會揾到噶，你睇住嚟啦。嗰個係我個 pet pet 嘛？喺嗰棵大刺嘅樹上面嗰個咧，睇起身好似喎，但係有啲唔係幾對路啊！我個 pet pet 點會去到咁高嘅？哈，真係好笑啦！咁靚嘅 pet pet 點會係你熊貓 BB 嘅呢？好啦，老友，唔係咁暴躁啦。你個 pet pet 真係省鏡啊！我個 pet pet 應該就喺附近嘅，肯定唔會行好遠嘅啫。睇下，我揾到佢啦！喺嗰棵松樹下邊啊！佢軟腍腍、毛生生咁，嗰個 pet pet 一定係我噶啦！唔係啊，唔係啊，小朋友，呢一個唔係你嘅 pet pet 啊，係我長腳駝鹿嘅 pet pet 啊！哦，真係喎，你個 pet pet 灰色嘅，咁我要繼續揾我嘅 pet pet 啦。我揾咗咁多地方，都係未揾到，究竟我個 pet pet 去咗邊啊？我揾到佢啦！呢一個係我個 pet pet 啊！不過點解上面有斑紋嘅？唉，停手啊，熊貓 BB， 你咪搞笑啦！呢一個係我個 pet pet， 係我長頸鹿嘅 pet pet 啊！哦，係啊，係啊，我見到你身上面嘅斑紋啊！呢一個唔係我嘅 pet pet 啊，因為我從來都唔會生斑紋嘅。唉，我好想要我個 pet pet 啊！我好心急啊！佢到底去咗邊啊？我一定要揾到佢噶！原來佢喺嗰度啊！嗰個就係我嘅 pet pet 啦！點解睇落咁粉色嘅？係咪喺太陽下邊曬得太耐呢？小朋友，你咪傻啦！呢一個係我嘅 pet pet 啊，我係狒狒啊！我個 pet pet 真係唔見咗啦！而家我係一隻冇 pet pet 嘅熊貓，就算跌親都冇軟腍腍嘅嘢可以墊住，又坐唔低，更加唔好講話拗痕啦！等陣，嗰啲黑色嘅皮毛下面係乜嘢啊？啊，係熊貓 BB 嘅 pet pet 啊！佢毛生生、黑掹掹，仲有啲白色添，肯定就係呢一個啦。今次一定冇錯啦！我嘅 BB， 你去咗邊啊？呢個大 pet pet 係爸爸我噶，一啲都唔啱你噶。睇下，你嗰個啊，喺呢度啊！你將佢漏咗喺浴室嘅架上邊啦！嚟啦，快啲裝翻佢啦，傻豬！